喂，大家好啊！嗱，呢度呢就有對我喺聖誕嗰日啊，定還是 Boxing Day 嗰日呢，喺 Nike 嗰度訂嘅。咁呢對其實就係 Nike 嘅其中一對復刻版嘅波鞋啦。嗱，你睇個盒都認得啦，呢個係佢其中一個佢 OG 嘅鞋盒嚟嘅。我倒出嚟先，好 Nike OG 啦。跟住另外旁邊呢個 label 見到啦 ，Nike Air Max 97啊，97年 OG。咁咧呢對鞋其實唔係第一次復刻噶啦，佢年頭嘅時候，我講緊17年啦嚇，年頭嘅時候佢出過一次，咁嗰次咧就冇買到啦。咁今次佢Boxing Day 嘅時候咧，佢就再翻一次貨，咁我就幫個朋友訂嘅，呢度係9號。咁啦，開嚟俾你睇睇先。嗱，咁呢對呢就係銀色版啦，咁啊英文叫 Silver Bullet。咁啊，其實個意思就係因為佢當初呢呢個設計嘅概念呢係嚟自日本嗰啲子彈火車啊，咁嗰啲銀色，咁啊成個好似個火車頭咁樣係尖尖地啊，咁好流線型嘅，其實成對鞋。估唔到即係其實97年到而家，其實都而家就21年啦。咁啊上年就當然係佢20週年啦，咁就係因為咁，所以佢就復刻翻呢對鞋出嚟。咁咧，你睇睇先，前面個鞋尖我話係好尖嘅，因為好似架子彈火車咁樣啦。咁啊，成對主要都係銀色同埋白色，旁邊咧就有佢 Nike 個 swoosh 係紅色啦。個底就好大個 air bubble，因為 Air Max 由鞋踭到鞋尖都係 air 嚟嘅。後面個鞋抽咧，呢度就用咗好閃嘅銀色嚟寫 Air Max，其實好搶眼，老遠都會見到啊！咁咧，另外入邊都拆咗佢俾你睇睇個鞋墊先。嗱，鞋墊有 label 連住，但係你係見到係銀色嘅。咁陣間睇另外一對鞋，你會睇唔睇得清楚啲啦？跟住入邊個 size tag 其實都冇乜特別，同平時 Nike 嗰啲 tag 一樣啦，都係見到佢好似係一張 label 連喺另外一個貼紙底咁樣。咁呢個係 US 9號啦。跟住呢，除咗呢樣嘢之外，鞋帶方面咁就係圓形嘅鞋帶，就唔係平嘅鞋帶嚟噶啦。咁啊鞋帶頭呢就冇乜特別嘅。好啦，不如睇埋另外一隻先，個鞋底啦。鞋底方面呢，唯一我覺得最特別係佢呢一嚿嘢，咁撳落去係腍嘅，咁我諗係駁住落個 air 度啩，唔係好肯定，定還是其實係一嚿可能海綿質嘅嘢啦。咁係腍撳落去幾特別。跟住另外我未講嘅呢，就係其實佢呢，你見到個鞋面呢有3條線，咁嗰3條呢其實 3M 係反光嘅，所以如果你有 flash 啊或者夜晚着，係嗰3條線係會反光，就特別明顯啦。咁大致上呢，呢對鞋就係咁多啦，冇乜其他嘅特色。其實佢呢個款真係好襟睇，百看不厭啊！好，咁啊多謝晒大家收睇今日嘅一個小小嘅 unboxing 啦。咁如果你中意呢個 video 嘅，麻煩你俾個 like 我。如果你仲未 subscribe 嘅，咁啊麻煩你去 subscribe 啦。嚟緊仲會有其他波鞋同埋其他嘅衫啊嘅 unboxing，希望到時大家會多多捧場啦。多謝晒，拜拜。